佢等緊嘅就係喇叭嗌頒獎禮，金牌、銀牌得主，大家拍手，佢就行上台。保羅係講緊呢樣，在主裏邊死去嘅人有福，係瞓覺，係翻屋企，唔止係頒獎。嗱，唔係榮華富貴，我哋大家知道嗰個冠冕係用葉樹葉織成嘅桂冠，唔在乎，哎呀，塊金牌咁細嘅，即係用咗佢都冇乜值錢嘅，咁仲係唔係九九金添？唔係，係個榮譽啊嘛！特別喺世運會裏邊，係嘛，升起國旗，唱國歌，你企喺嗰個獎台上邊，你代表緊你一生嘅成就。對保羅嚟到講，呢個係在主裏面對死亡佢嘅把握。嗱，如果你問聖經，聖經話俾我哋聽，係7種人都有福，其中一種係在主裏面死去嘅人。點解有福？新約聖經俾我哋3個嘅把握。瞓覺係因為復活，翻屋企所以唔使怕。頒獎禮，保羅最後嗰句唔係淨係為我㗎，都為凡係咁樣愛慕主嘅人所預備嘅。你打開提摩太後書睇睇，在主裏邊死人有福。感謝主，感謝主。死人有福，就算我哋去到喪禮，4個大字福壽全歸，我哋心裏邊都會諗，係佢嘅一生可能好有福，不過今日最低限度我俾佢有福，因為我仲可以完咗之後行出呢個禮堂，你明我意思嗬？所以如果唔係聖經嘅教導，我哋講唔出呢4個字噶。聖經喺邊度咁樣講啊？真係咁樣講啊？係啊，聖經喺啟示錄，即係新舊約全書最後嘅一卷14章第13、14就係第12、13節，我讀，大家喺網上睇到。我聽見從天上有聲音說，天上嘅聲音，無論係天使、天使長，亦或係長老，都係代表上帝講嘅。你要寫上，從今以後，在主裏死去的人有福了。
我哋即刻就會追問點解。不過問之前呢，我想你可能一路讀聖經都冇為意嗬。我哋讀親啟示錄最緊張嘅就係七印、七號、七角再叻啲嘅就七頭十角嗰啲古靈精怪嘅嘢。我哋知唔知道喺啟示錄裏邊其實講咗7次有福㗎？唔知哦。7個教會使徒約翰寫信分別講咗7次有福，唔係喺個7個教會嘅7封信。第一次喺邊度講啊？拋開冇啦，我好快脆讀和合本俾你聽啦，一聽就記得㗎啦。1章1開頭第3節，念這書上預言，聽見又遵守其中所記載的，都是有福的。最後一次呢，喺啟示錄最後1章22章14節，那些洗淨自己衣服的有福了。之前同一章喺前面第7節，看啊，我必快來，凡遵守這書上預言的有福了。嗱，你讀嘅時候就啱啱呢啲人係有福噶。但中間如果你有時間翻去晏晝抄下，重新再讀一次啟示錄啦，唔好再揾嗰啲咩七印、七號、七角啦，揾下7個有福，睇下你揾唔揾得晒。唔好而家揾啦。當然如果你瞓咗覺咧，咁而家揾到嗰個唔聽讀嘅7次啟示錄有福都係另一篇道嚟。中間會講到第2次復活嘅，蒙邀請參加羔羊婚宴嘅有福了。嗱，嗰啲我哋聽完之後，我哋會從心裏邊講阿門。咁即係話，其實聖經話俾我哋聽咧，死人都好似其他嗰6次講到有福咁樣，佢哋都有份㗎，佢哋都有福㗎，明嘅意思嗬？唔係同我哋比較，淨係佢有福，唔好咁樣讀聖經。死人有福，點解啊？點解聖經會咁樣教啊？呢個唔係我哋嘅常識，唔係我哋嘅文化，唔係我哋嘅傳統，唔係我哋嘅認知，但呢個係聖經嘅教導。從今以後，在主裏死去的人有福了啊！我哋聽得清楚啲啦，你聽到嘛？唔係人人死去都有福啊！唔好亂咁寫啊，唔好亂咁講啊！呢度係乜嘢人死去有福啊？在主裏死去的人有福了。嗱，所以讀聖經真係要慢慢讀啊！即係你一個印象咁樣，好容易會講多咗或者講少咗，唔準確。聖經呢句說話係好清楚嘅，要寫低㗎，否則嘅話以訛傳訛，咁就唔知道本來講緊啲乜嘢㗎啦。寫咗落嚟，大家唔清楚再睇。從今以後，在主裏死去的人，在主裏，點解佢哋有福？原來個關鍵係佢哋同主耶穌嘅關係咯。即係話，如果佢哋不在主裏而死去嘅，聖經冇應承，佢哋都係有福嘅，咁啊，千祈唔好咁講啊！你善種善土你成日都中意講大步攬過，我哋中國人好中意啲埋講呢啲嘢噶嘛，都係有福，都係有福，邊度講？聖經有講嘅，咁你呃咗佢，在主裏死去的人是有福的，就好似第2次復活，獲邀請赴羔羊嘅婚宴，潔淨自己，遵守書上所記載所吩咐嘅，等等7個有福。呢個係啟示錄第2次提到有福嘅經文喺主裏邊，咁我哋就值得聽下主耶穌點樣講咯。生死教育唔係聖經嘅主題，又係我哋讀聖經要小心，唔係我哋定一個主題出嚟，一定聖經有好多地方講。不過聖經的確有講生死，並且所講緊嘅唔係永生永死嗰個生死，分得出嘛？永生永死係聖經嘅主題，係信仰嘅重點，但係生死教育嘅生死，聖經唔係好多地方講㗎。我哋好有興趣想問，我哋好有好奇心想知，但係我哋要尊重，你哋都識背㗎啦。不過可能唔係和修版啫，係嘛？聖經都是神所默示的，佢要講乜嘢，佢冇講乜嘢，係佢決定㗎，唔係我哋決定。耶穌點樣講生死？有唔多，不過我哋好記得拉撒路。琴晚有冇睇腓力親王嘅安葬禮啊？冇啦，我哋已經去殖民地咗咁多年啦，咁都幾特別喎。3個有線 Now TV 都直播喎，咁讀乜嘢經文啊？英文我哋聽唔明啦。Ecclesiasticus 嗰個係希臘70士譯本嘅傳道經，唔係傳道書。傳道書係 Ecclesiastes 次經點解讀啲咁嘅嘢？第2正典嘅經卷，但係第2段咧，約翰福音拉撒路。耶穌喺嗰處就講：我嘅朋友係睡了。瑪利亞有少少激氣，你早啲嚟，我細佬就唔使死啦。耶穌用呢個比喻係比喻嚟㗎，死亡對於在主裏的人係睡覺。比喻咧又係我哋要好小心嘅，因為我哋時時都會捉錯用神。小朋友紅卜卜塊面有 uncle auntie 行過，哎呀真係靚啊，好似蘋果咁啊！阿媽就好激氣，佢定喺邊度啊？咁喂，你搞錯咗個比喻啦！紅卜卜個蘋果嘅顏色，從來我哋都唔會用。哎呀好靚啊，紅卜卜似地氈咁啊！你明個比喻嗎？我唔會用個地氈嘅紅色去比喻呢個小朋友嘅健康嘅膚色，所以你唔可以問個定喺邊度嘅，甜唔甜嗰啲係咪問錯問題？所以睡覺呢個比喻唔好問錯問題啊！我哋就好中意問，咁佢知唔知嘢㗎？個孫結婚咯噃，佢睡覺咁喺主裏邊安息主懷咁，知嘅，我哋又開始講啲大步攬過嘅說話啦。聖經從來冇講過喎，你明我想講乜嘢嘛？將我今日由頭到尾好緊張話俾你聽，聖經有講嘅寫低嘅，我哋要清楚；聖經冇講嘅，我哋唔好亂咁講。耶穌講瞓覺係乜嘢意思啊？耶穌講瞓覺其實就係講復活。瞓覺同復活有乜嘢關係啊？乜嘢係瞓覺？琴晚你有瞓覺嘅舉手？有人冇舉手喎？成晚冇瞓咗喎，好興奮喎！等今日翻嚟實體崇拜，唔係我瞓唔着啫咁。你知道瞓覺瞓得着好幸福噶，唔使食藥，倒頭便睡一套卡通片《叮當與大雄》呢個小朋友0.96秒就瞓着啦咁。係如果你身邊嘅枕邊人一瞓低就扯鼻鼾你知道感恩啊，冇聲咁你就會裝下佢啦。瞓覺係乜嘢？真係好安樂，即係有休息。我哋又開始將嗰個比喻嘅內容隨住自己嘅意思嚟到去理解啦。耶穌唔係講緊瞓得冧唔冧，瞓得好唔好瞓覺睡眠嘅質素如何，有冇窒息，
有冇發夢？唔係，耶穌講復活。所以唔同你揀聖經啦，反正 PowerPoint 冇預備到，我背嘅都係和合本。哥林多前書15章提到復活嘅時候，保羅講咗一句好特別嘅說話，不過我哋有時候聽唔到嘅。保羅講乜嘢呢？哥林多前書15章第51節，我們不是都要睡覺，乃是都要改變。有冇人記得呢句說話？冇。喂，耶穌話瞓覺，保羅話唔係瞓覺，邊個啱邊個錯啊？其實冇對立嘅，保羅係聽得明主耶穌嘅意思啊。其實講瞓覺係講復活啊，都聽唔明嗬？睇你哋口罩上邊嘅眼神，你瞓覺嘅時候，你係諗住起身噶嘛？你唔會諗住唔起身噶，係咪？你校埋鬧鐘噶嘛？唔使嘅，我冇鬧鐘我都起到身噶。嗱，呢個叫復活，呢個叫做復活。你明聖經嘅比喻啊？即係對在主裏的人，死亡係帶住復活嘅把握，就好似一個人，我瞓啦，太太唔會流住眼淚噶嘛，永別啦。太太會問我，聽朝幾點鐘起身去講福堂啊？聽到嘛？9點鐘出門口，咁啊8點鐘要起身啦。你校鬧鐘啦，討論乜嘢啊？討論緊復活嘅清晨，聽得明啊？嗱，要咁樣我哋先至掌握得好嘅。其實新約聖經係講得好清楚嘅。保羅喺另外一段嘅書信帖撒羅尼迦前書係嘛？又係讀兩句你就有記性噶啦，就記得噶啦。保羅點樣講？論到睡了的人，我們不願意弟兄們不知道，恐怕你們憂傷，像那些沒有指望的人一樣。跟住保羅討論嘅係乜嘢？唔係佢哋瞓咗覺之後嘅狀態，你讀落去，全部都係講主再來復活。所以睡覺嘅比喻唔係問佢瞓咗知唔知嘢㗎，你問咗個定啦。你要明白呢個比喻就係話俾我哋聽，每一個人瞓覺嘅經驗都係你好快樂、好開心。哎呀，我瞓覺啦，聽朝起身點復活，在主裏睡了的人有福了。我哋幾乎有想加上去，瞓得着嘅有福了。唔係啊，聖經唔係講瞓得着啊，聽得明白？我要好小心嘅。聖經係講每一個喺耶穌基督裏邊嘅人，佢死亡嘅時候就好似一個瞓覺嘅人，佢係好清楚知道聽朝復活起身。嗱，呢個係第一個嘅比喻嘅重點。乜嘢係死亡啊？對普通嘅人嚟講，沒有指望，哭哭啼啼，唔捨得，諗極都係今生有嘅。所以我哋而家連基督徒都中意講 celebration of life，因為我哋唔敢碰死亡。死亡都係唔好嘅，所以嚟到最後嘅一刻，我哋都要呃自己。哎呀，我哋呢一生非常之完美。對唔住，聖經冇咁樣同我哋講嘢。係我今日做神學院院長，好忙碌，做咗好多好有意思嘅事。而家我瞓覺啦，唔諗啦。我諗嘅係聽朝我起身。你明嗰個比喻啦？捉得到啦？呢個係1/3，頭1/3。新約聖經話俾我哋聽，在主裏死去的人為何有福？因為復活嘅把握。我唔用盼望呢兩個字啊，因為你唔係瞓覺嘅時候盼望聽日會起身噶嘛，你唔使盼望噶，你校鬧鐘咁盼望佢會響咁，唔係噶，你知道你會起身噶，你知道你會夠鐘就醒噶啦。呢個係復活，呢個係聖經所講。第二，主耶穌喺另外一個場合裏邊曾經講過，你們心裏不要憂愁，你們信神咩話，也當信我。講乜嘢？在我父的家裏有許多住處，若是沒有，我就早已告訴你們了。我去原是為你們預備地方去，我又去為你們預備了地方，點啊？就必再來接你們到我那裏去。我在那裏，叫你們也在那裏。頭先我哋講保羅喺帖撒羅尼迦前書就係講呢樣嘢，最後嗰句佢話我哋就會與主永遠同在。死亡喺主裏邊，除咗係帶住復活醒來起身嘅把握，唔係淨係盼望，因為耶穌基督嘅復活成為我哋睡了之人初熟嘅果子，把握嚟噶。第二，死亡對在主裏嘅人嚟到講係翻屋企。我哋中國人都講嘅歸宿，我哋又喺度想象嘅黃泉無旅店，今夜宿誰家，好淒涼。放低呢啲先，聖經點樣講？聖經話主耶穌同佢嘅門徒講：你哋跟隨我嘛。好嗱，我話俾你聽，我去為你哋預備地方，呢個係比喻嚟噶。你好難想象耶穌又喺度執床，喺度佈置，唔使噶，佢係神嘅兒子，出一句聲，加百二天使長都會做啦。所以呢個係一個門徒聽得明嘅比喻。彼得、安德烈要請巴多羅買食飯，你遲半個鐘先嚟，我翻去做乜嘢啊？收拾地方，收拾好之後，我再等你，歡迎你今晚嚟。我哋都係咁同朋友講嘅，都係一個把握嚟噶。我一定會嚟接你，你一定會同我一齊。信耶穌嘅門徒跟從主，唔係只係今生今世喺教會竭盡所能服侍佢。呢個就係我哋屬靈嘅家。耶穌話唔止啊。耶穌話我哋有一個永恆嘅家，係父嘅家，在我父的家裏有許多住處。所以死亡對於在主裏的人，唔係下一步唔知去邊，捧住個牌位翻嚟啦，唔好俾呢啲民間信仰影響咗我哋先得噶。未知生焉知死？如果孔子都有咁樣嘅常識，噏得出就噏啊，唔可靠。但係主耶穌所講嘅說話就唔同啦，佢係神嘅兒子。希伯來書第2章點樣講啊？又係你好熟嘅經文啊！不過對唔住，我又係背緊傳統嘅和合本。兒女既同有血肉之體，他也親自成了血肉之體。耶穌嚟到道成肉身，點解啊？需唔需要啊？希伯來書話為特別係要藉着死敗壞那掌死權嘅魔鬼。原來魔鬼掌死權噶，你聽咗一半啫，再聽過敗壞那掌死權的魔鬼。邊個掌死權啊？你仲答魔鬼？你聽唔聽到噶？有時我讀聖經就係我嘅民間宗教話俾我聽，魔鬼掌管死權，聖經話敗壞咗噶啦。聽到個主要嘅動詞嘛？然後希伯來書嘅結論係釋放我哋呢一班一生因怕死而作奴隸嘅人。你好似未讀過呢一段聖經咁嘅，好重要嘅宣布。主耶穌嚟到，佢係帶領佢嘅眾門徒翻到父神嘅家。邊個怕翻屋企噶？
我屋企虐待我，嗰啲例外。你一日出去應酬係嘛，好快樂，這是天父世界啱，但翻屋企唔使喊㗎。夠鐘啦，夜啦，哎呀，大家天下無不散之筵席，去邊啊？你咁順路，我車埋你啦。咁屋企喺邊啊？翻屋企好快樂㗎，好 relax 㗎，因為你知道呢個係你嘅家，呢個係你安樂嘅地方，呢個係有主同在。哎呀，咁都要經過死啊咁。耶穌基督嚟到，講句唔好聽啲廣東話，咁先傳神，你又先記得住嘅。耶穌死俾你睇，睇到嘛？3日後復活，升天，坐在父神嘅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所以耶穌敗壞掌死權嘅魔鬼，並且釋放我哋，唔使怕死㗎。但係我哋就係一生都怕死。聖經真係誠實啦，我唔叫你舉手啦，唔怕死嘅舉手，你講大話㗎啫。聖經話咗我哋呢班係一生怕死，以致我哋做奴隸，聽得明嗎？所以新約聖經釋放我哋瞓覺係瞓醒復活嘅把握，翻屋企死亡完全唔需要驚，因為主耶穌嚟到同我哋一樣，成為血肉之體，用英文嚟到講清楚啲 ，mortal beings 必死嘅人。佢唔係佢本來係神嘅兒子嚟㗎。點解要咁樣做？藉着死敗壞掌死權的魔鬼，釋放你同埋我一生係怕死㗎啦，認咗佢啦。不過唔使怕，耶穌都喺墳墓裏邊，從星期5到星期日朝頭早，墳墓唔係一個孤清冷寂凄涼嘅地方，唔好俾啲小說呃咗你。主耶穌喺個樹，陰間佢唔喺度，播道會唔背《使徒信經》㗎嗬？你哋 evangelical free 啊嘛，背㗎，咁你背俾我聽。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獨生兒子，因聖靈感孕，同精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苦受難，被釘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陰間。聽到啦，唔使怕，都係怕。聖經講咗噶啦，咁點啊？你跟隨住，在主裏面翻屋企嘅人有福了。呢個係第2點，仲有第3點我就完啦。所以我唔會長氣，仲有第5堂係嘛？我哋好記得使徒保羅嘅臨終嘅說話，提摩太後書又係你唔使打開，幾乎都聽過噶啦。我被澆奠，我離世嘅日子到啦。點啊？那美好的仗我已經打過了，當跑的路我已經跑盡了，所信的道我已經守住了。死亡對保羅呢個在主裏嘅人係真係有福嘅。你睇佢嘅語氣，保羅又係用緊一個比喻，不過呢個比喻咧係雙重嘅比喻。我哋冇呢個背景，所以我哋唔係好明保羅講緊嘅比喻係乜嘢？係希臘文明裏邊嘅運動競技。所以奧林匹克日本而家好痛苦要唔要舉行啊？馬拉松呢啲我哋熟悉嘅字眼，但我哋從來都唔知道冚唪唥係希臘文嚟㗎。係希臘嘅傳統嚟㗎。希臘係一個乜嘢嘅地方，以至有呢啲傳統嘅？你讀少少佢哋嘅歷史背景，佢哋係一啲細個嘅城邦。我哋中國最中意城邦論㗎啦，我哋香港又最中意講㗎啦，咁係嘛？一個城市就係一個國家，感謝主獨立啦，咁打仗打到飛起，你知㗎？斯巴達同希臘馬其頓兄弟嚟嘅啫噃，隔離鄰舍㗎啦，中意打就打㗎啦。Helen of Troy 你都可以講到2句㗎啦。戰狼300你又睇過套電影㗎啦。冚唪唥啲希臘嘅佢哋嘅軍隊就係所有嘅男人由細個開始就要訓練佢哋軍訓，唔似喺體育堂，所以擲標槍其實係對住個敵人㗎，明啦？擲鐵餅又係對住個敵人㗎。幾時要用得出嚟啊？那美好的仗我參加咗啦，養兵千日，用在一朝。當跑嘅路就係講馬拉松啊，唔係鬥快係鬥遠，因為要將呢個信息傳翻去自己嘅城市，或者傳去軍隊嘅另外一頭。以前冇無線電㗎，呢個男仔跑得遠 marathon， 聽得明嗎？全部都係將嗰個軍訓同個運動結合起上嚟。香港人完全冇呢個背景，聽都聽唔明。話俾你聽，你個仔國安法已經驚啦，仲講體育堂原來係軍訓，有冇搞錯啊咁？但係對希臘文明嚟到講，保羅講緊嘅係運動場上，抑或係真正嘅戰爭啊？雙重嘅比喻，所以佢講打仗，美好嘅仗我終於打過啦，唔係次次都參加運動會，但係參加運動會又好認真㗎，唔會死人㗎，但係要練得最好㗎。當跑嘅路馬拉松係10K 啊，我都唔識啊，定係半馬26K 好嘢，你跑緊㗎係嘛？係啊，有啲人唔止香港跑㗎，有波士頓跑㗎，又要去唔知邊度荒山野嶺跑。以前雷牧師我哋神學院嘅老師去聖地跑㗎，咁跑過啦。但係保羅講到最後嗰句咧，佢話所信的道係嘛，我已經守住了。打仗守住嘅係國家，係城市，係屋企，保家衛國，訓練咁多都係要抵抗敵人。希臘處於歐洲東邊愛琴海，對面就係土耳其亞洲所以保羅嘅時代，佢哋已經經歷過嘅就係頭先我哋都係咁演噏過下馬代波斯嘅侵略，希臘嘅軍隊喺歐洲第一線。中世紀保羅冇諗過啦，匈奴從中國嘅北邊直入歐洲，希臘又係頭一個嘅關卡，守住自己嘅家園，唔俾敵軍入侵。但係保羅講緊嘅唔係戰爭，保羅講緊嘅係佢所信嘅道。睇翻保羅嘅一生，保羅嘅仗唔係為以色列復國，保羅嘅一生係為福音。佢蒙召，上帝俾咗一個好艱難嘅使命俾佢，佢要向外邦人傳福音。你話向猶太人仲難啦咁個使命冇話叫佢信耶穌嘅喎，係傳道嘅啫喎。所以同猶太人傳福音，金鐘咪得咯，統一中心咪得咯，派晒單張樓上樓下咁係嘛，大家落定大快活，逐張台去，咁咪猶太傳地咯。外邦咧，外邦人喺邊度啊？所以唔係叫佢信耶穌，係傳道俾佢。所以保羅最後使徒行傳嘅記載係去到羅馬嘛，佢一生完成嘅使命，打完嗰場仗唔係砌低羅馬喎，
唔好搞錯喎，羅馬從來都唔係教會嘅敵人嚟嘅喎，羅馬係教會嘅地極嚟嘅喎。福音要傳到地極。保羅使徒行傳28章記載佢去到羅馬，佢到咗地極㗎啦。舊約聖經以賽亞書49章第6節，我要使你作外邦人嘅光，將我嘅救恩施行直到地極。所以保羅嘅一生，佢用咗呢個運動加戰場嘅比喻嚟到講佢現在臨死嘅心情。佢講乜嘢？佢話從今以後有公義嘅冠冕為我存留。運動會完咗之後，我唔係一個運動型嘅人，你睇我都知。所以運動會喺每一年中學，我哋去大球場我哋係好悶嘅，坐喺看台上邊嘅。有一年全班都要參加，於是我好痛苦，報咩嘢名咧？我報3樣，咁其中一樣就諗下，走100我實輸噶啦，走400咁都大家慢慢跑啦咁。原來慢慢跑係我啫，跑到終點，啲人話你做咩㗎咁？但係對於一個運動員嚟到講，對於一個金牌健將嚟到講，運動結束啦，跟住係乜嘢啊？呢個係我永遠唔明嘅，因為我就係個悶到坐喺樹等宣佈聽日放假。唔係啊，佢等緊嘅就係喇叭嗌頒獎禮，金牌、銀牌得主，大家拍手，佢就行上台。保羅係講緊呢樣，在主裏邊死去嘅人有福，係瞓覺，係翻屋企，唔止係頒獎。唔係榮華富貴，我哋大家知道嗰個冠冕係用葉樹葉織成嘅桂冠，唔在乎下塊金牌咁細嘅啫，用咗佢都冇乜值錢嘅，咁就唔係99金添。唔係，係個榮譽啊嘛。特別喺世運會裏邊係嘛，升起國旗，唱國歌，你企喺嗰個獎台上邊，你代表緊你一生嘅成就。對保羅嚟到講，呢個係在主裏面面對死亡佢嘅把握。嗱，如果你問聖經，聖經話俾我哋聽係7種人都有福，其中一種係在主裏面死去嘅人。點解有福？新約聖經俾我哋3個嘅把握。瞓覺係因為復活，翻屋企所以唔使拍頒獎禮。保羅最後嗰句唔係淨係為我嘅，都為凡係咁樣愛慕主嘅人所預備嘅。你打開提摩太後書睇睇，在主裏面死人有福。感謝主，感謝主。I sing out a song. I sing out a love song to Jesus. In moments like these, I lift up my hands. I lift up my hands to the Lord, singing, I love you, Lord, singing, I love you, Lord, singing, I love you, Lord, I in moments like these, I sing out a song. I sing out a love song to Jesus. In moments like these, I lift up my hands. I lift up